所講嘅所有鞋啦，除咗一對之外，全部都係中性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y 啊。其實咧，大家見到個標題都知道啦。我今日咧係分享我呢半年着嘅鞋啦，不論係跑鞋啊、休閒鞋都好啦。咁我都會有幾對想分享俾大家嘅。咁唔經唔覺啦，2026年啦都已經過咗一半啦。咁喺呢半年裏面啦，或者其實有啲鞋啊，我係喺呢年紀裏面啦，都係不停咁樣着。嗱，跑鞋大家之前都有聽我分享過嘅，咁不如今日從呢個休閒鞋開始講啦。因為其實你身體嘅 recover 都係訓練嘅其中一種嚟㗎。咁我今日咧想分享咧我2對嘅返工鞋，係啦。咁其實咧 recover 你個腳啊嗰樣嘢啦，只要你對鞋舒服的話咧，咁當你就算你朝頭早 training 完去返工又好，收工之後去 training 都好啦，你返工嗰8個鐘啦，你都對腳處於一個舒服嘅狀態嘛。咁首先咧，我想講就係呢對 On， 咁咧我都想講返，其實咧我嘅呢一對 On 嘅鞋，或者我一陣所講嘅所有鞋啦，除咗一對之外，係全部都係中性㗎。呢一對咧係男女同款，男女都着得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係唔需要話入到嚟呢個 channel 啦。哎呀，你淨係介紹啲女性嘅鞋咁樣，唔會，因為我揀嘅鞋咧好多時都係偏中性嘅，好女性嗰啲鞋咧，我相對係少啲嘅。咁佢嗰個型號咧，我就擺翻喺呢一邊啦。因為咧，其實我真心我對於 On 嘅鞋咧，唔係話特別認識嘅。咁當然啦，佢最出色嗰幾對嘅跑鞋啦，我都知道係邊幾對啦。咁即係我自己同佢哋有緣無分啊，腳型唔啱，咁所以我就冇買過嚟着，同大家分享唔到啦。咁但係呢一對嘅即係 casual wear 嘅鞋咧，我自己就非常之滿意嘅。點解咁講咧？首先啦，呢對鞋咧，佢嗰個底啦，你會見到係非常之厚啦，兼且啦，佢唔需要綁鞋帶啦，但係佢呢一個嘅位置咧，嗰個橡筋咧做得非常之有彈性㗎。咁同埋啦，我覺得佢對鞋嗰個 size 係好容易去控制啊。點解咁講咧？咁大家啦，不論跑步又好，練三鐵嘅都好，大家有冇覺得自己嗰個腳嘅 size 變化得好快啊？好似呢啲小朋友發育，又或者咧減肥完成咁樣，隻腳咧就會時脹啊、時細啊，咁好難去揾一對去 fit 到自己 size 嘅休閒鞋，係咪咧？咁但係啦，如果大家有睇過我之前可能珠海嘅 vlog 啊，又或者我 IG 嘅話，都知道其實呢一對鞋咧，我係着過去比賽㗎。係由即係可能上機啊到落地啊咁樣，我都會係着佢嘅，因為一來佢係好方便啦，有時可能你飛機想除鞋嘅話啦，咁同埋呢一個嘅位置啦，如果大家嗰排隻腳瘦咗嘅，你咪喺呢一個位置打到個結咯。咁同埋佢係好襟着㗎，即係嗱呢對鞋我已經着咗，我係2025年嘅年頭買㗎啦，而家我都着到而家，係啦。雖然佢真係污糟，但係咧佢係冇穿冇爛㗎，呢啲位置咧係好襟磨㗎，我係非常之欣賞佢呢一樣嘢啦，咁同埋呢啲嘅位置咧，佢做咗黑色嘅內裏啦，又好似好襟污糟啊，完全睇唔到佢裡面有咩污糟啦。咁所以我對呢對鞋嘅評價咧係非常之高㗎。咁亦都係有啲人咧，可能初學者啦，會攞佢嚟做運動啦，又或者做 gym 啊、跑步嘅話，其實都唔錯嘅。即係 in case 啦，你朝頭早 training，然之後 lunch time 你要去做一啲去做 gym 啊各樣嘢啦，咁其實一對鞋都可以走天下嘅。一般嘅可能跑步機啊，慢慢跑啊嗰啲啦，都 OK 嘅。係啦，我就真係非常之中意佢。就算佢而家污糟咗咧，我都係情願會拎佢洗，我都唔會買嗰對，因為大家都知道 On 嘅鞋係唔平噶嘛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嗰陣時買好似大概有9折左右啦。咁其實佢新咧有一對咧個底冇咁厚嘅，就係呢一對咧，我都係好中意啊。佢咧有少少再 casual 啲，個底再薄啲，然後咧佢可以有一個小踩踭，可以做一對好休閒嘅懶洋洋嘅鞋咁樣。我覺得雖然佢嗰對咧就好似冇咁 sporty 啦，但係又好似幾靚咁樣。但係我就未見過係實物啦。我喺 online 我見到好多唔同外國啊個人嘅一啲人去着緊都幾正咁。好，咁我哋講下一對都係小白鞋。咁呢一對咧相對咧就真係性價比好多啦。咁同埋都會見到咧係我最中意嘅 Asics 啦。咁咧佢呢一對鞋咧亦都係非常之性價比。個減價嘅時候買大概400零蚊咁樣啦，佢原價都唔貴，佢原價都係500零蚊。係一對嗱，佢個賣點唔係個底好腍，但係咧佢係可以俾你着嘅時候咧係冇特別啊。嗱，真係冇特別嘅話，都係一種舒服嘅狀態。如果好似啱啱 On 呢一對嘅話咧，佢嘅賣點係腍啦，但係有時你隻腳咧，當你 training 完嘅話，其實唔適宜太腍嘅，咁我就會着呢一對啦。咁大概如果我自己啦，我朝頭早，如果朝頭早係嗰課係踩車嘅話咧，咁我就會着佢啦。如果游水嘅話咧，我就會着佢，因為嗰個
嗰個肌肉嘅放鬆會有唔同㗎。係，好，我哋講翻呢對先。咁呢一對又係中性嘅鞋啦，大家其實上去佢嘅 website 啦，都已經見到好多嘅 detail 㗎啦。係啦，咁相對咧，其實我覺得呢一對鞋咧喺香港好少人着嘅，但係我覺得其實都幾好襯啦。嗱，我喺香港買嘅，我相信如果大家喺日本買嘅話咧，就會更加平，係可能會唔會去到400頭咧？唔知咧。咁同埋佢都會有些少防水線水啦，唔好話防水啦。咁同埋啦，其實我啱啱所講嘅安同埋呢一對啦，都係可以做到即係輕量嘅線水啦。特別係安呢一對啦，即係咧我早排咪黑雨嘅，我着住佢啦。我翻到去啦，其實我隻腳係冇濕到嘅，所以佢裡面嘅嗰個布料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一讚啊。係啦，咁就呢兩對鞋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容易襯啦。咁我其實我翻工啦，都係即係着牛仔褲 casual wear 為主嘅。咁呢兩對襯牛仔褲都會非常之好睇，有夠晒樸素喎，非常之中意小白鞋噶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就講多一對先，呢一對咧我係有愛有恨，但係都想分享俾大家知。咁如果啦，大家係一啲即係翻工想斯斯文文啦，想有對Mary Jeans 啦，但係你又想 sporty 啲嘅話咧，就可以考慮佢啦。呢一對咧就係 Puma 嘅。我想講佢呢一對鞋的話咧係非常之舒服啦，佢個底啦防線非常做得好好啦。咁有陣時啦，即係如果翻工啦見下特別嘅日子啦，着裙嘅。但你又偏向 sporty 中性冇咁 girly 嘅話咧，又可以襯佢喎，因為佢係可以做到你去好 girly 之餘啦，又帶點硬朗嘅感覺。點解我話佢美中不足咧？大家見唔見到呢一度，或者我陣 close up 俾大家睇。其實咧，我唔知點解佢會甩色甩到咁樣啦。呢邊係最明顯啊，係咧甩色甩到咁樣嗱。我知道 game 皮咧甩色咧係定律嚟嘅。全世界就算嗰個 game 皮個 coating 做得幾好，甩色都係定律啦。但係係咪我買錯咧？我唔應該買黑色定白色。你睇下呢一度，我係污糟到我係唔想着啊！仲要呢個係洗唔到噶。咁我真係有諗過，其實不如我買多對淺色啦，咁咪冇呢一個情況咯。但係我呢一對其實好新噶啦，我真係買咗冇1年嘅。但我間唔中都會着嘅，咁你着啲褲啊，佢可以遮住呢一個位咯，其實都靚嘅。咁佢最近咧，我亦都見到佢有一對咧係拖鞋仔，個米黃色咧好得意啊！呢一個同埋又係啦，佢係有一次一啲半拖嘅情況啦。咁係啊，我係一啲好中意一啲包腳趾嘅休閒鞋，因為我自己啲腳趾咧，因為跑步啊嗰樣嘢啦，啲腳趾夾唔。咁當我去到隻腳好需要放鬆啦，而我又唔需要外出長時間嘅，就係我會着佢啦。呢一對五指鞋，大家如果有睇過我 IG 啦，又或者我之前嘅一個短片，好似我都有介紹過佢啊，非常之舒服，其實係好好襯噶。咁咧，我都亦都試過着住佢之後落雨啦，都係唔會跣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啲位置就一定會入水啦。咁但係咧，真係着住佢咧，你對腳係 recover 得好快嘅。咁其實除咗五指鞋啦，而家一啲赤足鞋啦，越嚟越流行啦。咁我而家都研究緊會唔會其實除咗因為五指鞋始終返工的話，好似有少少浮誇，會唔會？你哋覺得咧？咁我就諗會唔會有一啲可以做到都係咁薄底，都係咁防線，但係佢會就咁圓頭。咁我見而家出面都越出越多㗎啦。咁我遲啲再睇下會唔會入手，再分享俾大家啦。好啦，咁咧休閒鞋都已經講完啦，反而咧講跑步鞋咧好快。咁講跑步鞋兩對係啦，咁咧有李寧嘅赤兔9 Ultra。同埋呢一對大家都唔會陌生㗎，我之前拍片呢兩對我都有拍片講過㗎啦。咁點解我嘅跑鞋呢半年着得最多就係呢兩對咧？首先啦，李寧呢一對啦，真係喺訓練嚟講啦，已經係一對走天下。大家可能而家市面上已經見唔到呢一隻色㗎啦，因為佢出咗好多唔同嘅顏色啦。咁但係咧我就自己個人中意紅色啦，咁所以就我都冇入手其他顏色啦。好，我哋翻嚟先，因為佢真係全能一對走天下，長貨。Easy One 再加你要衝嘅，然後再加跑 tempo 嘅，其實佢真係一對鞋就夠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新手嘅話，你就會覺得佢對鞋會要啲時間去同佢適應，要啲時間 carry 嘅，因為佢都始終要用到肌力嘅，咁咪慢慢訓練下啦，可以嘅。我就超級中意佢，咁所以咧，如果我一個星期啦，特別係我着得最多會係即係我而家啦，同埋臨比賽之前。因為我而家全部都會係 Easy One 啦，係啦，跑得好少啦，咁我都係着佢啦。咁另外就仲有對賽鞋啦，
佢帶俾我嘅感覺咧就真係非常之好啊！基本上其實我着親佢咧，我自己嗰個跑步成績咧都唔會唔滿意。咁當然啦，會可以做得更加好嘅，但係佢對鞋同我嘅一個發揮，我覺得係我哋非常之夾啊！咁嚟緊佢都會 ASICS 會再出新鞋，咁 ASICS 出新鞋，咁我都會入手噶啦，因為咧都係嗰句啦。如果佢 ASICS 出嘅鞋，多數第一對咧都會係紅色嘅，而我自己本身好中意紅色啦。咁如果嗰個鞋型啊各樣嘢我都係啱嘅話咧，我都會買咗先。點解我呢對綠色？就係因為我當其時佢出紅色嘅時候，我就喺度諗咗幾個月 ，OK 啦，到買唔到啦，想買啦，咁就唯有綠色啦。咁不過 OK 啊，其實佢呢對綠色都好特別啦，好襯我哋嘅 tracksuit 啦。咁咧啱啱所講嗰啲咧，就係我喺呢半年啦。training 啊、跑步啊、返工啊、收工啊，所有會着嘅鞋，咁我都希望可以將呢啲即係少少嘅分享話俾大家知啦。因為其實當你一個訓練嘅話，你每日都會處於一個訓練狀態，咁只要你有一對舒服嘅鞋同埋一對你中意嘅鞋，咁你就自然訓練得開心，你個運動你就可以繼續長玩長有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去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